食飯喎，出發做咩啊？咁快開始啊？係啊，屌個娛樂已經開始咗，我哋已經係佢嗰個 NPC 之一。冇錯，我係做網嗰間烤肉好食，但係應該好多人要排隊。係嗰種韓國烤肉。叫咩名？我唔知叫咩名，你唔真係好食係好講咩？。係，但係我冇留意喎，係真係正。過去啊！係啊，怪之得佢洗晒頭。呢個可以影影，呢個可以影影。翻啲鞋嗰人已經落咗。大表位，先去食個牛肉先，跟住咧就去嗰邊篤個波，跟住咧嗱呢個肉野灣唔使講嘢啦，你埋單啦，係咪先？你係叻嘅。我覺得今日好難拍啦，我想沖個涼。係啊，我覺得今日好難拍，我想沖個涼。我爭啦。可以着火嘅。咩叫煙火氣？煙我知。一陣間我再整條廣告插入一下，係咪先？用啲咩洗髮水可以洗甩呢啲煙火氣？係啊，嗱，你嗰啲咁嘅咩贊助商可以留意下我哋呢條視頻。佢就係跟住個元哥喎。得啦，自動嘅。係識別到你係我。你跟佢顏值嚟㗎嘛？你以為？都是我的錯。係飲杯。知啦，佢話二代可以跟多個人。依家啲老細埋老細添。係啊。嗱佢嗱相機講嘅，老細係在場第三靚仔嘅。喂，你咁樣唔啱啊！你咁樣講，你將個 P 咗出去咯喎，變咗。大家唔幫你燒，自己搞。我都係僅次於老細啫，係。咁樣佢點樣識別你個樣呢個運動？佢識別你個頭像啫。先進喎。係啊，屌你，仲擺咗咁閪耐。我真係攞咗翻嚟就擺喺度。依家你唔用我都唔依家嗰啲 AI 智能好撚勁，真係好撚勁，乜嘢都可以識別你。你擺張圖就去，人哋講埋俾你聽。我同你講，遲早真係冇隱私，一啲隱私都冇。所以完全冇隱私。所以既然都冇隱私啦，乾脆我就將自己嘅一舉一動擺晒上去。擺就有道理。俾人哋影嘅嘢，係嘛？乜嘢嘢係啊？咪都好似我咁樣係咪？你諗呢種嘢啊？呢種嘢啊？係啊，就係呢條嘢，800幾蚊，就咁一條咁嘅嘢，真係貴嘅呢條。你打全場可以試下，睇下冇。跟住人啊嘛，就跟住你咁。咁多人佢跟邊個？如果佢跟住個球，好似得喎。佢係頂，佢係追住個球嚟喐嘅。呢個靚女係主播。跟住你就係嗰部手機同一人㗎嘛。所以而家啲手機好智能啊嘛，係咪先？人即係個主人係咁樣，個主人係咁啊，佢又跟住係咁。嗰啲數據啊，知道頂，幾有煙火氣。係呢個得喎，明爐燒烤。係啊，屌你，其他地方邊度食到啫？係嘛？跟場好似係唔俾用呢啲炭去燒，都係電電腦，係電腦。環宇城嗰度全部只可以電腦。但係嗰個西塔老太太應該都係用炭爐喎。唔係，誒係喎，係咯，嗰日好似係喎，斯塔太太啊，炭爐邊度啊？斯塔樓太太，我嗰間有去過。啊，食完鐵啦。自己定係影緊我㗎啦。咁你咧，個鏡頭喺你嗰度，幫你開埋打光添。打光就好啦，打光我頭反光。我想知點影自己啦。佢應該係有方法嘅，有個廣光線就有。我終於知道點解啲明星要成日戴住黑超，因為佢嗰個真係太光。哦。你會唔講？你要行過去。得啦，得啦。啱啱好影嗰兩個，啱啱嘢先。正啊！呢個角度正，呢個角度有 feel。車士嗰啲花生米喎。5個5咯。190。係啊。平過我哋之前嗰同你嚟嗰陣好似一支都10幾蚊。冇團購啫嘛，嗰陣冇得支10幾蚊，得我同佢兩個飲2支。以小端就好。因為有時我哋攞個價格肯定俾佢，或者有啲佢嘅價格俾佢，我哋先睇佢個價格，跟住